佘詩曼呢一日着上性感長裙出席相機活動，阿佘話佢近排都開始中意影相，只不過就好大頭蝦，因為影完之後就唔見咗支 memory stick 喎，哇，乜相都冇晒咯。我學緊咯，因為你係近期嘅事呢年1年到啦。點解？係咪因為上一年我哋要學下翻嘅？都唔係嘅，因為我養咗隻貓。咁由佢好細隻嗰陣時，我就開始學影相，變咗2個月啊、3個月啊、4個月啊咁樣，跟住即係好似自己生咗個 BB 咁樣，每個月都同佢影相咯，咁就一路學。啱啱先講呢個心痛就係有我影咗之後，但係唔見咗嗰張 memory stick 啊，係咁變咗冇晒我。咁佢入邊有冇啲嘅？冇咩特別嘅，係同啲 crew 啊，即係我哋去東山飄雨嗰時，嗰啲相館係嘛？係咯。問翻正題啦，近排阿佘個好朋友鄭嘉穎就俾人話呢幾年追咗唔少女星，阿佘仲係其中之一個添。不過雖然係咁，阿佘就力撐嘉穎唔係一個花心嘅人，果然愛護有加喎。係啦，去到你嗰度啦。有個敏芝啦，曹敏莉啦，冇啦，有陳靜文啦，咁但係一樣嘢好處咧係呢個敏啦，有冇咁犀利？我諗都係我諗呢排佢好紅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好羨慕佢咯，即係本周刊都係佢封面咯喎，都有你份啊！好少可噶嘛，即係通常即係女仔封面噶嘛，但係今次係因為一個男仔霸咁多期封面咯，咁佢攞晒着數啦，佢今次呢個劇宣傳咧，以我熟悉嘅佢就應該唔係花心嘅人就。因為即係佢以前嘅即係拍拖都好似好長時間噶嘛，即係7、8年嗰啲嚟嘅喎，我諗都唔係咯。